基督教信仰裏邊好強調咧，即係唔好意思，我都要講多即係啲基督教信仰裏邊嘅內容啦。各位，我唔係喺度傳教，不過咧，即係我要即係解釋一下，就係話即係譬如我哋係相信即係上帝即係做人，人咧係有所謂上帝嘅形象嘅意思啊，同埋人係上帝俾咗人之後咧係叫人管理大地。咁好明顯嘅意思係咩咧？即係話每個人咧都有個責任去維持呢個世界。咁人因為係受上主所做嘅話咧，所以有個尊嚴。呢個尊嚴咧唔係分你係咪有錢定冇錢，係咪分你係男係女，或者係咩階級咩專業，或者甚至咩種族，甚至乎係咩信仰。咁因為人嗰個具有一個尊嚴同埋上帝俾佢嗰個嘅角色咧，其實每個人咧都應該有權利同埋有個義務咧去管理呢個世界。所以參與呢個世界咧，其實咧唔係某啲少數人所有嘅專利嚟嘅。咁好似有啲人會覺得，哇！咁其實你睇下聖經咪好多啲咩君主啊、有剩啊咁樣樣，跟住有個體制，去到中世紀又即係個宗教嘅力量好大咁樣樣。咁但係咧，如果你睇翻，即係我諗呢個我唔詳細講，但係好明顯地咧喺個聖經裏邊有一啲地方係特別一個有啲叫先知，有先知嘅傳統咧，係對於一啲所謂君主佢哋點樣去即係剝削啲人民。即係街同一啲所謂統治者啊、宗教領袖去剝削人民咧，係一個好大嘅批判。喺聖經裏邊咧都有好多嘅地方係咁樣嘅批判。咁咧嗰日有啲故事啊，不過即係呢個唔講啦。咁到去我哋而家基督教信仰裏邊比較即係着重係即係耶穌嘅教訓裏邊咧，就好明顯地耶穌係講緊一個所謂天國嘅觀念。耶穌嘅天國觀念係咩嘢咧？咁樣樣，或者咧就我又要讀下啲即係聖經啦咁樣樣。咁或者好多人都讀過，即係你睇如果你讀基督教學校、天主教學咧，都有讀過主禱文。主禱文即係基督教嗰個嘅個 version 就係話，即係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啊，願你的國降臨啊。咁咧嗱，即係呢個咧就係上帝願上帝嘅國降臨。同埋願上帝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哇！咁咧即係你講晒啦，係咪？咁但係呢個意思係咩嘢咧？咁樣樣咩叫上帝嘅國咧？嗱，上帝嘅國咧，其實咧就喺嗰個即係耶穌咧就冇好直接講，但係耶穌會講好多故事。咁或者咧，我諗就翻最近擲鐵公嘅時候咧，一件事咧，我係講一個故事，即係做一個比喻。耶穌就話咧天國好似一個葡萄園嘅園主咁樣樣。朝頭早晨早6點鐘咧，就真係即係揾人做嘢啦。咁揾人做嘢咧，咁你晨早揾到啲人咧就話同你商量咗一日咧幾多錢，即係夠你一家人嘅使費㗎，一日嘅人工嚇，夠你一家人使㗎。咁咧跟住咧就晨咁早6點鐘，跟住9點鐘又去，咦見到哇仲有啲人喺度行嚟行去冇嘢做喎，喂，咁你冇嘢做，不如你嚟做下嘢啦咁樣樣咁又去到中間中午12點。下晝3點又去個市集嗰度見到一啲人又係冇嘢做喎，咁於是乎佢又走去即係又叫嗰啲人去做嘢，又係俾即係去到5點鐘咧，又有啲人喺度，即係5點鐘即係黃昏㗎咯喎，即係如果喺猶太人嘅睇法嚟講咧，就呢個係一日嘅即係差唔多尾聲㗎啦。咁又話有啲人喺度，咁樣不如你又去做，即係又去做嘢啦咁樣樣。咁到最後尾啦，傍晚我諗係我唔知幾點啦，可能真係日落之後咧，佢就開始咧就俾錢。即係俾人工啦，你俾幾多？咁於是乎咧就好奇怪啦。佢每一個人咧都係俾頭先我所講朝頭早第一個人所講嘅人工，即係每人俾翻嗰個一家人每日所需要嘅人工佢。咁跟住咧係即係當然有啲人唔憤氣啦，係咪？即係話喂大佬嗰個人嚟到做1個鐘嘅啫喎，我晨早6點幾嚟同你做做咗10幾個鐘，咁你都俾一樣咁樣樣。咁嗰個人就話：喂，合約精神喂朋友，我冇佔你便宜，我同你講嘅時候係呢個價錢，咁就係呢個價錢啦，係咪啊？咁大家係咪同意咗先咁所以咧，即係所以我同你第一個同最後尾嗰個都係一樣嘅。咁唔通我自己冇即係咁嘅權利去俾咩咁樣嘅？嗱，我諗呢個故事咧就即係大家會睇到咧，就係耶穌所講咧，其實係話：喂，其實呢個園主係非常之即係好嘅，因為咧佢係照顧到一啲人咧，佢哋有基本嘅需要，即係無論你咧係即係幾點鐘去做嘢咁我諗咧，即係擲鐵公咧，就即係大家都知道佢爭取嘅嘢係咩嘢啦，即係唔需要多講。但係呢個故事俾我哋睇到咧，即係唔係都係可以表達到咧其實天國裏邊其實每個人都要得到應該需要嘅嘢。但係我想強調一樣嘢就唔係話每人所得到嘅嘢咧係要即係出於某個人嘅即係所謂仁愛嘅心，即係仁慈嘅心，
而係咧即係我哋天國裏邊係話俾人聽咧，就話其實每個人都應該得到佢所需要嘅嘢。咁所以咧就人人都應該可以有好尊嚴嘅生活，具有尊嚴咁生活。特別係嗰啲即係耶穌好關注一啲嘅所謂貧窮弱勢嘅人。就咁對於香港嘅人嚟講係點樣樣咧？即係我嘅睇法就係話，喂，其實即係係咪我哋一啲冇身份冇地位嘅人就唔可以出聲咧？即係如果我哋睇翻即係類似紮鐵工或者好幾年嘅一啲嘅清潔工都係一樣，其實佢都應該要出聲嘅或者我哋嘅院長係咩嘢？係咪話我哋唔會有人因為咧佢年老體弱就係冇人照顧或者咧我哋嘅街坊鄰里咧就唔會因為咧市區重建或者地產嘅發展咧而會遭個瓦解，即係社會關係，大家共同有嘅即係生態環境咧可以持續。我哋所以享受到一啲所謂海景山色咁樣，唔係話你有錢就得到係咪打工仔咧應該得到應該有嘅嘢咧，同埋公平咁樣分享佢公義嘅成果咧咁樣。咁喺呢個咁嘅民主，即係如果我哋將呢個咁嘅即係頭先我所講嘅一個故事對應翻一個即係香港，我哋應該即係可以有嘅一個民主嘅院長。咁民主制度上面，我哋去問翻而家香港可以有幾多程度上喺個政治、經濟或者生活嘅安排上邊，有幾多程度上去反映到我哋上述嘅院長即係會唔會有啲人係既得利益嘅人即係佢哋咧成日都要阻住我哋咧去實現呢個院長即係其實喺民主作為一種制度上面，我會覺得咧即係有兩種嘅作用，一種消極或者一種積極。積極嘅方面咧就係話，即係我哋可以達到一啲即係頭先所講嘅嘢，即係一種所謂院長。消極嘅方面咧，其實就係話我哋係防止一種最壞嘅情況出現。即係頭先我講嘅即係基督教信仰裏邊強調一種上帝嘅創造人。另一方面咧，即係基督教都相信一種即係救贖或者係人嘅即係有一個罪性喺度。罪性嗰方面咧就係其實即係人有善嗰方面，亦都有犯罪嗰方面。因為咁樣樣嘅緣故咧，所以咧民主係必須嘅。我哋會睇到其實咧，即係頭先有講者講過一啲唔同嘅國家佢哋嘅經濟發展，或者我哋都可以諗下，就係喺民主嘅國家裏邊咧，即使係貧窮佢當遇到一啲天災人禍嘅時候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即係個影響咧都係唔同嘅咁民主亦都唔係某啲即係利益即係團體嗰種即係去謀取佢哋自己利益嘅渠道我哋應該係即係可以每個人爭取自己嘅利益，冇人應該可以咁樣咧就俾另一個人咧係多一張票咁我會即係再回顧翻即係香港，即係而家好似唔係一個殖民地，但係咧，如果當我哋去睇個綠皮書嘅時候，發覺咧話俾佢聽，喂，你呢個政制改革嗰度冇剩餘權力嘅喎，你所謂一國兩制係純粹係促進呢個資本主義發展咁會唔會成為咗另一種嘅殖民咧？咁回歸當日我哋再諗翻下，即係我哋唔知你記唔記得回歸嗰日凌晨，即係呢個臨時立法會成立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做啲咩嘢咧？如果嗰日唔係即係取消咗集體談判權咧，我諗紮鐵工咧佢哋啲人唔使搞36日，即係罷工罷36日，係嘛？或者我哋唔會早幾年有嘅公安條例要拉人即係咁，所以其實因為呢啲咁嘅即係一個好唔民主嘅制度之下，令到我哋好多嘢其實都係即係得唔到。咁或者我唔再即係詳細講，即係我想講翻就話喺我哋。